好，歡迎大家翻嚟我 Learn with Tom Lee 嘅餵食班。今日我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滷水雞同埋滷水雞蛋。如果大家仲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可以撳下低個 subscribe button 同埋隔離嘅鐘仔。我哋而家開始滷水啦。所以究竟有滷水雞腿先啦，因為有滷水蛋先咧？今堂我就教大家做滷水蛋同埋滷水雞腿。我哋整滷水雞腿同埋滷水蛋，咁個材料包括我有呢啲冰鮮雞腿，我喺冰箱裏邊擺喺雪櫃用咗差唔多1日，咁我開始軟身，我就洗乾淨啲血水，一陣間我會出水，等啲雪味咧就走咗去嘅。我洗乾淨咗，所以我斬咗呢個頭去。啲雞腿比較大嘅，所以我就整2嚿。咁小心呢啲骨好利嘅，就千祈唔好擺喺度。講呢啲骨好利，但係提醒大家就係，如果大家有養狗嘅話咧，你可以俾豬骨隻狗食，但係千祈唔好俾雞骨隻狗食，因為碎咗之後喺裏邊咧就會介損佢哋啲腸胃。跟住擺翻落個兜度。我俾少少花雕酒，剔走啲腥味嘅啫。咁翻個蓋，擺翻落雪櫃備用。我會滷埋雞蛋嘅，咁呢度有3隻雞蛋就生嘅，一陣間我哋烚熟咗佢先。烚熟咗佢之後咧，就浸一浸凍水剝殼，容易剝。剝咗殼之後咧，我哋整個滷水汁。整完個滷水汁，我哋就開始擺個雞腿同埋烚好咗個蛋落去滷，大概滷佢半個鐘啦，佢就會入味㗎啦。我而家就開火煲水烚雞蛋啦。嗱，我哋滾咗差唔多8分鐘啦，所以咩都熟啦。咁即係出去滾咗咁耐，咩都熟啦嚇。我哋就熄火，跟住我哋浸凍水，睇下容易得殼嘅。雞蛋就剝好啦，咁有一隻咧就比較黐殼嘅。我發覺唔同類型嘅蛋係比較黐殼，白蛋係冇咁黐殼，黃蛋咧有時有點點花嗰啲咧係比較黐殼嘅。因為我剝過好多次都係咁樣噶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呢個問題？咁我雞蛋殼咧就擺咗呢一度，我風吹雞蛋殼，財散人安樂。咁雞蛋殼一間我哋用嚟做咩咧？就整碎啲，擺落啲玻璃樽度咧，你晾咧洗咧就好乾淨，因為好似啲嘢咁啊，幫你刮咗玻璃樽裏邊嗰啲污漬走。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做滷水汁嘅材料，我包括有呢個肉桂皮啦、八角啦、香葉、少少嘅陳皮，你可以唔落陳皮嘅。跟住有啲茴香同埋丁香。咁然之後咧，爆香個鑊咧就有蒜頭、薑同埋紅葱頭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落去調味嘅冰糖，我大概用咁多冰糖，幾乎忘記咗呢一個花椒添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係滷水汁嘅材料。另外上色嘅材料包括有乜嘢啦？就包括有呢個花雕酒啦、生抽啦、老抽啦，同埋有時我都中意落少少嘅越南嘅魚露 nước mắm 嘅。咁我而家開始就準備呢啲材料，薑就拍扁咗，切片拍扁啦。然之後紅葱頭我就拆開佢啦，跟住蒜頭我亦都係切開一片片嘅。薑拍扁咗，準備好。蒜頭亦都拍好咗，乾葱頭亦都拍好咗啦。而家就準備起個油鑊爆香，蒜頭、葱同埋呢一個薑啦。而家我就洗乾淨咗嗰啲藥材嘅材料啦。薑、蒜頭同埋紅葱都整好啦，冰糖準備好，各樣其他嘅汁料亦都準備好。而家就開始爆香啲薑、蒜頭同埋紅葱頭先。我落咗少少橄欖油，我中意用橄欖油。一般嘅廚師就當然係花生油或者粟米油啦，我就用橄欖油嘅。跟住我擺薑先，因為薑就冇咁容易上火。然之後爆香佢啦，我爆香埋啲蒜頭、洋葱。香香先，跟住加碗水落去，跟住我落生抽。咁生抽咧，呢一量杯咧大概1/4杯 OK 噶啦，呢量杯啊，咁好勁噶啦，成杯。跟住老抽，老抽少啲，因為老抽其實係上色嘅。藥材嘅材料咯，全部擺晒落去，預先係洗乾淨咗嘅，所以相當簡單啊！乜鬼嘢都落晒落去得㗎，好似煲湯，只要有材料嘅落晒落去。
走去滾滾啦。冰糖啦，nước mắm即係魚露，魚露就好鹹嘅，唔好落咁多。搞掂，將佢撈勻佢，落多少少水，冚蓋煮勻佢。個滷水汁差唔多煮好啦，而家我落埋啲雞脆，跟住就係蛋。蛋有啲人就話最後先落嘅，等佢冇咁老，咁但係唔緊要啦。我滷完之後我就即刻食嘅，所以就可以一齊同啲雞落。呢個滷水汁咧，大家食完之後咧，如果剩翻個汁咧，你可以隔咗啲渣，然後攤到好凍擺雪櫃，千祈唔好掂到水。咁啊擺雪櫃咧就可以用到幾日嘅。有啲人話滷水汁就越耐越好，我就奉勸大家唔好咁樣做啦。一般衞生嘅問題，我哋就盡量食大概1個禮拜到，你就抌咗啦滷水汁，唔需要再用噶啦。好，我哋由得佢滾啦，扭翻中至細火，然之後由得佢滾，大概滾半個鐘頭到啦，啲滷水就好入味噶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飲杯茶，洗下嘢先。好，我哋滷咗差唔多25分鐘，我掀一掀蓋，試一試味先。甜味、角味都好夠啊！落少少個花雕酒，等啲味道更加香嘅。好，可以熄火啦，30分鐘。而家我哋就滗1隻蛋，1嚿雞，2嚿雞啦，食得豪華啲。我又中意食薑嘅，所以好多時我都會滗多嚿薑嘅。跟住而家開始嘆啦，我就沖咗啲 British Tea 英國茶、川檸紅茶，靚茶嚟嘅，中西合璧啊嘛。跟住我就開始開餐，你見到咧就有一嚿薑啦，同埋好靚嘅滷水雞腿同埋滷水蛋。所以究竟有滷水雞腿先啦，因為有滷水蛋先啦。其實有邊樣先有乜所謂咧？最緊要就有好餸食啊嘛。OK， 飲杯開餐，希望大家欣賞我呢個 video 啦，多謝。